寨之圍城係好有信心，係啊。自己嚟講咧，信心一定要有嘅，但係其實已經好榮幸啦，可以入圍到。咁啊，對我嚟講，因為今年其實真係我第一次參與呢個盛事啦，咁啊，當係嚟見識下啦。係電視又多啦，電影係第一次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運動咧，緊張㗎，緊張㗎。咁啊，咁即係咁入得圍都會有少少信心嘅。咁不過就即係啲對手都好強。咁啊，不過就有提名已經好榮幸㗎啦。咁啊，感謝主，所以就 enjoy 個 moment。嗱，所以希望你哋推薦一部電影，但係就唔可以係九龍城寨嘅。兩位會揀邊一部，同埋點解咧？九龍城寨第二部，拍緊啊！嗰套而家終章係係應該問導演啦，到時嚟。係啊，好咁運動咧，一樣都係係啦。係嘛？前傳都得嘅。前傳啊，前傳。咁幾時可以同大家見到面啊？知唔知你覺得？咁你問隧道都係呢個 Armani 嘅，咁我好多謝佢哋啦。咁Sorry Accessories 係 Tiffany 好多謝佢哋啦。咁啊就 Anthology 啦，我套西裝就呢個迪斯圖，咁啊呢啲首飾咧就係周大福啦。咁啊，好少可着咁多呢啲嘅，咁我都有同阿峰講，我唔係好慣，不過着上功夫唔着得係嘛？係啦，我驚整親啊嘛呢啲嘢。咁啊今日唔使打嘅，OK。